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講唔服，我哋都做唔到，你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嗰個動作咁啊！我俾10萬蚊你啊，搞掂啦！我話俾你聽，搞到我哋個個都鬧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嗰個動作咁啊！我俾10萬蚊你啊，搞掂啦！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搞得掂嘅話，你就唔使上嚟啦。平常搞到我哋個個都鬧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你就可講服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講唔服，我哋都做唔到，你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點講？你而家你就可以講服到我哋。講到講服到我哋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自然到講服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講唔服，我哋都做唔到，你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嗰個動作咁啊！我俾10萬蚊你啊，搞掂啦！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嗰個動作，你就可以自然到講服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講唔服，我哋都做唔到，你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你就可以自然到講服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講唔服，我哋都做唔到，你搞到我哋個個都鬧你嘅時候，你仲喺度駁嘴嘅時候，你點同人哋傾呢？你唔通下下翹住隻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嗰個動作咁啊！我俾10萬蚊你啊，搞掂啦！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搞得掂嘅話，你就唔使上嚟啦。平常心講得好啱啊！全部嘢講手，即係好似小娟姐姐頭先嗰個動作咁啊！你就可以自然到講服到人哋。你連我哋都啱知道成件事嘅來來，攞10萬蚊俾人哋啊！係因為打到人哋好傷，你話你個仔傷，乜啱？你自己知道乜嘢？如果你連我哋都講唔服嘅話，你點同人講服啊？係啦，講得啱㗎啦，你自己求乜嘢乜嘢？你最緊要原本做緊啲乜嘢？求啲乜嘢？如果唔服嘅話，你點同？係啦，講得啱㗎啦，你自己真係講得啱。你自己知道成件事，你個仔有錯㗎，你點會攞10萬蚊俾人哋啊？係因為打到人哋好傷。